冇問佢咯，繼續。咁留低咗唔係好衰嘅，攞翻啲得啲嘢啫。你問佢呢度就順路呢上。當然佢呢度拆咗，成個停車場封咗，冇咗幾百個位，尖沙咀嗰陣時幾凄涼。而家尖沙咀周圍都有位多貴啲啫，位都唔知點解有啊！呢度拆咗，中間度拆咗，咁啊真係爛晒底。呢度拆咗咩？你話？佢分階段嘅，最初咧就係、拆新世界中心個停車場仍然開放嘅，跟住去到最後期嘅時候咧，佢上高起號啦嘛，佢呢個成個停車場都大裝修一次啊嘛，見到人好細啊，冇晒 system， 咁就封城，嗰段時間就真係成個尖沙咀冇位停車。